大家好，我係朱迪嘅，我又翻咗香港啦。我哋飲喎，飲喎，飲喎。我冚家喺晒度噶啦，好開心啊！跟住睇下幾日之後咧，我去食啲乜嘢啊？拍俾大家睇啊！我哋食雞煲啦，炒蜆啦，仲有呢啲火鍋啦，係食呢一啲。係啊，我哋都有食。我翻到嚟啊，成個公主咁啊，可以扮公主嘅人得埋嘢俾我食添啊！酸菜魚啊！魚220。哇！醬骨螃蟹真係好耐冇食過，真係好耐。今晚邊個話請客話 ？Lily， 我請客啦。哇！你睇下呢度幾多嘢食。今日咧有個粉絲咧知我翻嚟香港，就約我咧就交呢一堆嘢俾我。好啦，多謝晒你啊！送俾你係啊，送俾我啊，好有心啊！我都有份食啊 ！Hello， 你哋好，翻嚟都有利是竇喎。祝大家姐馬上有錢，身體健康，年年進步，包數無限，揾大錢，全部相等。OK，多謝晒，多謝晒，旺角嘅出美麗越嚟越靚。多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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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馬上發財。多謝多謝喎，恭喜你滿晒啦！我冇帶利是翻嚟啊，係啊，呢位三小姐話幫我準備現金。嚟好運年年啦！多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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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唔會派500蚊一封啊！傻嘅係嘛？好似成身1000，我賺台幣嘅啫。睇下現金啊，利是封都準備埋俾我啦，走唔甩啦今次。一年一度食一啲肥嘢，睇下仲肥死。我老豆咧問我咧食咩餸喎，其實好簡單嘅啫，我要食菜心啦、蒸魚同埋雞翼嘅啫，係咪？俾大家睇下。哇！你睇下蒸魚游水喎，嗱雞翼啊雞翼啊，雞翅啊，在台灣很少吃嘅雞翅，還有這個菜心。食飯啦，媽咪。好啊，大家食飯，晚安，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。早晨啊，我哋今日嚟飲茶，而家咧係早上嘅9點幾啊。台灣嘅茶樓咧係開11點啊，通常都係啦。咁而家咧我哋就喺個酒樓，幾多人？全部都係老人家，包括我啊。頭先咧，我老豆想夾個鹹水角俾我阿媽一手喝住。咪夾啦，女未應。上機食先啊嘛，但佢好食嘅，不過又稍為嫌佢有啲唔夠熱咯。哇，腸粉啊，蝦腸啊，裏面一大隻蝦嘅，呢個都 OK 喎，好味。喺香港嘅茶樓咧，通常咧都有啲特價點心。哇！頭先呢個蝦餃咧9個8喎，即係10蚊40蚊台幣，唔係啊嘛？好似好平喎。哇！咁呢度飲茶都唔係貴喎。上一次咧記唔記得我哋一間酒樓咧50蚊港幣一個點心最少。哇！嗰間貴，呢間平啊！呢間平同埋都 OK 好食。即係譬如頂級一個點心咧，係講緊130蚊台幣。同台灣差唔多，咁你話台灣飲茶好貴啊，係咪啊？啲蝦都好飽滿。哇！7點到11點咧，都係特價9個8，蝦餃王。不過叫十龍啊！哇！燒賣啊，都幾大粒喎。哇！山竹牛肉頭啊，幾靚仔。喺台灣食得最多嘅點心咧，就係燒賣啊。呢度有啲蟹子嘅，好似幾靚仔喎。仲有蝦肉嘅喎，蝦肉燒賣喎。都幾好味喎 ，OK 喎，我咩都話好味啊，點搞啊？都可以嚟，點解可以嚟？夠平啊，同埋啲嘢都 OK 好嘅。我咧同阿老闆咧約咗喺個地方等，跟住咧你知唔知佢揸住啲咩喺度等我？你睇下，揸住一扎花，攞嚟扎花做咩？做咩跪低啊？做咩跪低？我哋去邊嚟㗎？去拜山啊！呢間餐廳咧係之前有傳媒拍過，我見好吸引，所以嚟係個杯咖啡咧100分，好濃。
試下先，呢個黑松露鵝肝粉，好香，有鵝肝，好噶，呢個係明太子麵酥，好夠味嚟，睇下嚇大隻。呢度咧啲人咧坐得比較慢，所以講嘢冇咁大聲。頭先咧我哋坐咗個4人位，我哋2個人啊嘛，之後咧有3個人走入嚟咧，咁我哋坐住4人位好似唔係幾好意思，所以我哋都讓咗個位出嚟俾佢哋坐。係咯，台灣嗰啲咧應該唔會理咁多噶啦，係咪啊？因為咧呢間咧係小店嚟嘅，成間店咧都係得17個位，係咯。咁咧有一樣嘢咧係台灣人一定接受唔到嘅，我影俾大家睇下。就係一張呢啲咁嘅台啦，2個人坐啦，跟住咧隔離有張凳嘅，係可以坐3個人嘅呢張台。嚟到呢度啊，梗係食翻隻蟹先啦。好啊，就佢啦。哇，每一次翻嚟都要食啊！哇！喺呢一度食咧係比台灣平1半，所以老虎都要食。翻到嚟香港啊，梗係有樣嘢想食啦，3個啊！今日咧嚟咗一個好耐未嚟過嘅地方啊，就係葵芳站嘅葵涌廣場，係啦。咁如果咧你諗住咧嚟香港咧都係行女人街嗰啲地方咧，我覺得呢一度係可以完全代替女人街呢個景點嘅，因為佢呢度乜都有嘅，賣衫啦、賣鞋啦、食嘢食啦、乜都有嘅。要夾公仔咩？有夾公仔，生蓉海味都有，食嘢飲嘢都有，賣衫嘅呢度大把。嗱，呢啲內衣褲啊、襪啊、賣衫啊，呢啲價錢係好平好平。啊，中意買呢啲公仔都有。嗱，台灣人最中意玩呢啲嘅彈珠機啊，都有。同埋呢條街咧，全部都係食嘢，全部食嘢。魚蛋，呢間賣台灣嘢食嘅。我食過，太辣啦！哇，你睇下全部啲檔口。幾層咁高？嗱，呢個鋪咧322尺啊，講緊，根本都好細嘅啫喎。頭先嗰個鋪位仔咧咁細咧，都要租1萬幾蚊港紙喎，即係食4-5萬蚊台幣喎，真係好貴啊！不過呢度係好集中嘅，因為人流真係好旺嘅，咁所以香港啲租金你咪話好貴啊。今日約咗啲中學同學食飯啊，我哋食打冷，要洗碗㗎我哋。滷水鵝片、煎墨魚豆腐、瑤柱扒豆苗啊，台灣好似冇得食。哇，辣酒煮花螺啊，好正嘅噃。哇，仲有蠔餅啊，哇，韭菜豬紅啊，呢個唔係鴨血嚟啊。哇，呢個好耐冇食啊，椒鹽九肚魚啊。哇，炸大腸啊，咁嘅色嘅。飲杯，身體健康，身體健康。哇，呢個滷水鵝片啊，正。喺台灣冇打冷嘅喎。係嘛？好味好味好味！哇，蠔餅啊，牙屙正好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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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嗱，嚟到香港咧，我啲同學仔都要食呢啲台式嘅甜品嘅。你知唔知一碗呢啲唔係好大碗嘅啫喎？幾多錢？56蚊港幣啊，200幾蚊台幣一碗啊！嗱，就係呢啲啦。好啦，大家食啦。雖然佢係貴啲，但係好味嘅。好滑嘅，好滑嘅，係好味嘅。早晨啊，今日咧翻嚟咧杏花村啊，約咗班阿太飲茶。我發覺呢一度咧啲鋪頭變晒啊，跟住之後咧見到有一個咧好得意嘅龍珠酒樓咧，好有呢個嘅懷舊味道啊！影俾大家睇下，啲裝修幾得意。龍鳳大禮堂啊嗱，以前結婚就係咁樣嘅。睇下龍鳳大禮堂，好搞笑。而家見翻呢啲嘢，我都真係覺得好正。嗱，呢啲以前咧嗰啲電話，我哋細個用噶啦。得閒飲茶，我哋香港就係會咁樣洗杯噶啦。哇，全部都係懷舊點心，你睇下，鵪鶉蛋燒賣、芋角啊芋角啊，呢個蝦餃都正，大包整多2籠啊！哇，正！開餐，飲杯，身體健康啊！哇，我心心念念嘅芋角啊！
終於嚟到有得食。好夠魚，啱啱炸起呢個，好咪好滿足啊！喂，我約咗人嚟銅鑼灣啊！有一樣嘢咧，我從來我都冇拍過嘅嚇，但係呢樣嘢咧就係喺香港好出名㗎，就係打小人。嗱，我個 friend 話今日係咩日子啊3月5號啊，今日正值我哋打小人㗎。係咩？你有幾多人要打啊？知啊，邊個埋嚟就打邊個啦，梗係。喂，呢度好墟冚喎！哇！哇！好多仇人喎，佢哋排到咁遠。喂，我要而家先知道咧，原來打小人呢一個地方喺香港發牌嘅喎，50蚊一個人嘅喎，好平喎。點解你打邊個啊？你拎住份嘢睇下，邊個搞我就打邊個，係啊，摸埋你啊！打你個頭，打你個死人頭，打你個腳，打到有氣冇腳，打你個腳，打到冇衫着，打你個口，打到你係咁流。哇！我哋等咗幾耐啊？差唔多3個鐘啊！跟住打就打，5分鐘都冇，正常啊，係咪啊？好啦，終於做咗呢個壯舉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啊，從此就呢一年就順風順水。命啊有！今次翻嚟咧有間店上市嘅，就係呢一個嘅千海水產。咁我陣間入去睇下咧，有啲咩活海鮮可以任食啊！得意啊！原來咧每一個位咧都有一個呢個桶咧，就拎出去拎海鮮。我行出去嘅時候咧，問佢有冇桶咧，佢同我講普通話啊，唔識聽廣東話嘅原來。好彩我啲中文都幾叻啫。咗呢啲先啦，乾晒。哇！有蝦喎，瀨尿蝦，有蟹，有鮑魚，東風螺，無盡嘅蜆，醬料幾多？呢度熟食區，嗱有啲魚皮，仲有甜品，好多喎，唔同喎。哇！煙霧瀰漫嘅菜區，台式嘅甜品咯，水果區，哇！仲有呢個提子添，好似好正。嘢飲任點，有奶茶、珍珠奶茶，所有嘅茶類啊，都幾多喎。啤酒都有喎，任飲喎。今日個湯底有辣，同埋一個龍蝦湯底，哇！有冇高啊？呢個我掛住拍啊，冇嘢拎嘢翻嚟啊，俾人鬧我啊！你鬧多次啊，好 high 嘅。你仆街！想攞咩啊？我係啦，好驚啊！要唔要多啲蝦？好啊，夠啦，夠啦，好。好，唔該晒。拎住呢個牌，咁佢就會咧幫你湯好，跟住咧就可以翻去食。哇！呢度有梅酒啦，你飲咩啊？你飲咩好啊？你飲清酒啊？飲醉你啊？喂，飲喎，飲杯啊，飲杯先我哋，真合夠咯，係啊，合緊啦。嗯，都幾大隻喎，任食喎，350蚊港紙加入，抵唔抵？你話抵唔抵啊？1000零蚊台幣。我想講咧，嗰啲唔識食嘅人咧，就夾埋呢啲咁嘅蟹柳啊，住個位啊，有位先唔攞啊，攞蟹柳攞假嘅。其實咧，佢2個鐘咧，我覺得有啲趕啊，唔係好夠時間食啊，嗬。但佢都多嘢食嘅，但係咧有啲炸物啊，仲有啲串燒啊，出邊仲有啲點心類啊，都好多嘅。前排有食過蝦仁。係啦，我哋都唔得閒食，好似仲有啲牛肉啊，嗰啲火鍋片啊都有嘅，係咯。唯獨是我覺得唔好就係唔夠時間，2個鐘。今日咧地膽大路啊，嚟帶我食鮑魚雞啊，醉雞啊，聽講係好味嘅，等我試下先。我哋今日嚟食醉雞、醉鮑魚、醉鴨、鮑魚鵝肝、鴨舌，同埋呢個嘅花。呢個湯底就係呢個嘅靈根湯。呢個靈根湯咧，似呢一啲啊，蓮藕啊、響螺，哇，好似好養生咁喎。哇，好味啊！呢個湯底好味啊，睇呢個鮑魚。好有酒味啊！醉雞，好滑喎，個湯好味。老闆呢個藥膳湯咩味啊？哇，好養生啊！真係好重藥膳味，同埋可以加自製嘅
浸嘅辣椒酒，係嘛？果然近啊！佢有個咧魔鬼辣椒人，我呢啲不甘寂寞㗎嘛，試下先，唔好落咁多住，我驚辣死我。哇！好多謝晒，多謝晒。咦，仲有嚟咗個炸雲吞喎，老闆娘招待啊，多謝晒。哇！呢啲米粉咧好耐未食過，加少少辣咧仲好味嘅。哇！炸雲吞啊，又係好耐未食過，好香口好味啊！感覺佢有啲炸魚皮咁樣。好啦，今次條片咧有啲長啊，咁我就用呢一個嘅醉鮑魚嚟作結尾啦。今次翻香港咧，短短8日啊嚇，咁啊食咗好多嘢喎。咁啊，我都好支持香港嘅小店嘅，咁啊希望大家都支持啦。好啦，唔同大家講啦，下次再見啦，翻台灣見啦，拜拜。